大家好，我係 TB， 歡迎返嚟我嘅頻道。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超實用嘅快速妝，提升你嘅氣色，無論出街咧定返工都可以精神飽滿。同我一齊開始啦！嗱，因為我係乾皮咧，所以我都好注重妝前保濕保油嘅。補水之後用呢個高保濕呢一個精油兩撳 mix。我哋做一個快速嘅面部瑜伽，法令紋呢度咧，再撳一撳，提升，吸收晒呢啲油同埋保濕。攞出呢個青蛙，個真係好方便，好舒服。跟住咧，用濕紙巾清潔一下呢啲容易積線啊、卡粉、卡紋呢啲部位噶，特別呢啲地方咧要打圈咁。清潔一下，咁樣咧你先會有一個超完美嘅妝前保濕保油。跟住我哋搽一個防曬隔離，佢係護膚環節嘅最後一步，咁樣輕輕嘅抹開佢就得噶啦，都會有少少乾燥噶。跟住我用一個正暄沫嘅粉底同埋遮瑕盤底咧，同埋呢個遮瑕都喺呢度，好方便。咁樣一撳就會出嚟。我哋試下啦，放出嚟，過一個可以咁樣鋪喺個面上，均勻啲。跟住咧，攞出你嘅美妝蛋，呢個蛋上面咧都一定要有啲粉底。呢個美妝蛋咧係提前打濕嘅，輕輕啲喺入邊到外邊呢度過渡一下。個蛋咧比較厚實，同埋佢彈出嚟嘅粉底咧又會比較均勻，所以咧用呢個打底咧就會比較服帖噶。但係一定要記得要提前打濕碾乾，咁樣嘅話咧，我哋底妝又會比較乾淨清潔啊嘛，係咪？佢有自帶一個刷，其實你用佢嚟上底妝啦，同埋做呢個提亮都得。手指先化開佢。咁樣之後，咁樣輕輕地取啲啲畫喺你呢個黑眼圈嘅陰影下邊，輕輕地咁塗均勻。呢個眉腰嘅地方可以提亮一下，會比較有精神。T 區輕輕地鋪均勻，同埋呢度嘴角、法令紋嗰度都可以輕輕薄薄啲。其實咧，我哋底妝最緊要係膚色均勻同埋有啲提亮效果就得噶啦。之後咧，我會用呢個粉餅同埋一個比較鬆散嘅定妝刷，先訂你個眼部啦，喺你嘅眉毛嗰度都要俾啲粉噶。T 區輕輕咁掃開佢。其實呢個細細嘅刷咧，可以照顧到比較精細嘅地方，又好方便。佢尖粉咧又唔會好多，因為咧我中意健康嘅光澤感，所以我會挑選呢啲高光同埋有啲微線嘅腮紅嚟做眼影同埋腮紅一次搞掂。呢啲淺淺嘅杏色、粉色就唔會整污糟晒你嘅妝面咧。呢啲乾淨嘅顏色咧，可以大膽嘅畫。你一直疊加佢都唔會好污糟噶，佢就係會有嗰啲乾澤感。我畫眼影嘅時候咧，我會順便咧把我嘅腮紅直接嚟一邊，係咪好快咧？一個顏色搞掂晒，一定要揀一啲淺淺嘅顏色先得個噃。呢度咧都可以嚟啲啲氛圍感，額頭都可以嚟啲啲，咁樣你面上嘅顏色就會好統一噶啦。呢度可以嚟啲啲，你用呢個自帶嘅又好方便噶，取粉啱啱好。同時咧，我會用 NARS 嘅呢一塊，佢比 Benefit 嗰塊咧更加之有光澤感，咁樣你個妝度就會有少少嘅層次感。OK， 繼續你嘅腮紅，咁樣掃一下你個唇嘅邊緣，跟住咧用你嘅腮紅刷，咁樣再強調一下，再均勻一下。跟住咧，我就會用呢兩個染眉膏，輕輕地往你想要嘅方向
整理你嘅眉毛，再用呢一支俾啲顏色。啲染眉膏呢，多多少少都會染到一啲啲，咁你唔使急，可以攞支棉籤輕輕咁擦開佢，再攞一個螺旋刷咁輕輕咁就可以擦咗佢噶啦。順便呢，梳一梳，之後呢，攞出一個同你頭髮眉毛差唔多顏色嘅眉筆，邊度需要就畫幾筆就得噶啦。最後呢，再強調一下呢個眉底線，簡單幾筆咋，揀一個唇筆同埋唇釉，一個淡淡嘅奶茶色，先畫喺中間呢度，之後往兩邊，可以用你嘅手指均勻一下，加啲啲光澤感，塗喺中間嗰度。唇釉呢，就唔使塗滿一個嘴，留啲啲啞光嘅地方呢，就會更加之有層次感噶啦。如果你覺得口紅太紅啦，攞出張紙1秒鐘蓋淡佢，咁樣呢，就會減輕啲啲顏色同埋油感。呢個粉餅再撳一撳貼佢，會令到你嘅面中比較乾淨啲。OK， 呢個妝就搞掂噶啦，係咪好簡單又有精神呢？唔會太誇張，但係氣息呢就 up。今日第一次挑戰用粵語化妝，唔好太心急，慢慢嚟，每一日都好啲啲。如果你中意呢個快速妝咧，記得 like 同埋 follow 我啦。我哋下次見，拜。